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軒啊，今日咧就玩個1.101.10呢個新版本啦，呢個嘅 Captain Minecraft 啊，呢個4啊4啊好似係。咁點解？咦，啲 server 嚟嘅？咦，咁奇怪嘅。係不過是但啦。咁不過有1.10版本有啲新嘢喺邊度教咧？咩 auto jump 啊？係啊，auto jump 可以喺表格，唔該。auto jump off 咗佢先。好啦。咁 Captain Minecraft 就係咩嚟咧？就係一個呢個你見到呢度有個藍色嘅框框啦，其實一個你當係一個牆咁樣咯。咁你要做一次成就，佢就會擴大啦。擴大呢個框框，咁係啦。做啲嘢其實有好多嘢我都唔係好知，所以玩咗先講啦。見到咩就講咩啦嚇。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咁點樣擴大呢個區域咧？做成就啊嘛。咁我哋撳個 E 咧，去到呢個界面可以有一個成就。見唔見到擴大半格咯？點解要擴大半格咧？唔知。不過可以掘木啊。好，跟住又做到個成就啦，擴大咗啦。掘嘢，非常好。睇幾 FPS 啊，10幾。希望攞啲樹葉啦，唔好種到樹。掘完未啊？掘幾耐啊？喂，老兄，咁耐嘅？算啦咁一定唔會咁快。冇晒木嘅。又做咗個成就啦。咁我擺邊好咧？呢度。不過呢度有個箱啊，突然間爭5格。合工具先。有乜嘢啊？有乜嘢？可以做書啦。唔係工具劍、鋤頭同埋咩？咁我整鋤頭。一定要整晒佢咯，啲成就冇可能唔整晒。有時你玩生存會慳啊嘛，不過而家唔可以慳㗎啦。即係你就咁整一把鎬啊，唔整木劍咧，跟住落去掘石頭，跟住整石劍直接咁。不過呢個 Captain Minecraft 就唔可以慳喎，係啦。咁我木劍，睇下先。OK，做鋤頭。唔夠木喎，我咪夠。頂整咗斧頭，不過唔緊要。睇下先，夠大啦。開到上。一件衫，保暖啊！一本書，肉，豬扒同埋牛扒，同埋有啲金粒啊。箱就唔使咩。睇睇呢本書講咩啊？我唔識英文喎。Day 18，唔知乜乜，是但，你慢慢睇啦。擺本書喺度先。着衫，正。啲肉就留喺度先咯。睇下先，可唔可以劈木啊？似乎唔得喎。等下先。我要樹葉，所以劈咗啲木先。劈晒啦。等下先，等啲樹葉落嚟，好似有蘋果啊！我見到，係咪咧？唔係喎。咁我睇下仲有啲咩啊？其實即係 Captain Minecraft 每一集跑好短咯。熔爐啊！呢個係咩啊？Golden Apple。呢個乜嘢啊？睇下先。要有骨啦 ，Monster Hunter 啦。OK。鋤頭未整，我整呢個鋤頭先。
頭，先鋤頭。成日一排冇玩 Minecraft，唔係好記得點玩添。跟住雪落去個石頭啦，因為要整呢個嘅石稿嘛。咁樣咯，咁樣落去咯。喂，咁多雪嘅，咦？有鏟，要用鏟可以整。睇下我有冇用成就先鏟。聽講冇成就，係，不過唔緊要。整鏟先，我整乜嘢啊？有啲樹葉跌落嚟啊？冇。可以嗰啲雪啊，嗰啲雪，哇 OK 喎。可以用雪起屋啊。What the fuck？ 咩料？係點先啦？哇乜料？好叻！呢啲就係所謂嘅額外成就係嘛？呢啲係我即係我記得睇人哋咧，就係整3個呢啲佢需要嘅黏土啊，跟住係咪擺落去咧？唔知係咪擺，應該係擺啩。咁不過求其啦。咁呢度呢度有個箱喎。玩喎，你諗住以為睇唔到咩？咁大錯特錯啦！雪 block， 霜雪金麻，喂，蘿蔔2個蘋果 OK 嘅，跟住蘿蔔，霜，跟住補返呢度啦。唔知夠唔夠補咧？唔夠補。咁樣咯，擺一個火把唔會生過咯，仲要遲啲補返。咦？又 OK 喎。咁我哋要整個梯落嚟，或者直接跳落嚟，好似有啲麻煩。咁不如整個樓梯先咯。我點整先？算啦，唔想整。不過點樣上返去啊？喺邊個咧？呢度有石頭咁啊！呢度咁樣落嚟，咁呢度腳掘落去咯。係啦。呢啲雪，遲啲會生翻雪出嚟嘅。咦？頭先呢度有綠石。腳掘。可以整石膏啦，其實唔係，仲要整熔爐咧，整埋熔爐今集應該好完㗎。係啦，掘多啲石頭，咁樣圍住，好似聽到怪聲，要小心。係果然係有怪聲，不過呢度唔會石頭，呢度落去應該係，應該唔係喎。Give me 石頭，呢個腳掘咯。石頭12嚿，掘多啲咯，備用嘅。好，掘到呢度啦。小心啲咯，因為食物都幾短缺啦嚇。呢度上去，咁樣。落，咁樣，完美啊！
完美，真得很完美啊！哇，幾靚仔！呢度冇晒雪喎，唔緊要啦，上面咁鬼多雪都應該唔會咁容易冇晒雪嘅。呢個可唔可以整靚啲啊？我想整靚啲啊！咁樣咯，可能呢度呢度咁樣抄出去，靚仔啊！靚仔實嘅其實好啦，就咁咯。哇，跟住有呢個書面咁啊，湊喺中間咯，因為有大啲嘅機會去點講咧？有啲好大嘅機會可以，即係你種嗰陣時咧，你喺中間咁咪，因為你個界限出邊係掘唔到嘢噶嘛，咁啲樹葉掘咗出去，我咪驚可能會跌出去咯啲樹葉。咁你喺中間嘅話，咁你咪可能有機會會多啲樹苗會跌落嚟，係咁樣先得。好似有啲圖喎，不過做埋啲成就先，做多兩個狗，就睇下先有雙擺低先，兩個咯，哇正，有放大，好快，跟住整個用腦啊，擺喺度。跟住冇嘢，睇呢本書講咩先。好啦，第34啦，自己停得滯啦。要食嘢喎，陣間先食啦。金牙呢啲擺低啦嚇。呢個擺，暫時冇樹木咁喎。睇下有咩搞先呢度冇嘢搞嘞。好啦，咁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咁啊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